翻到嚟睇第6場賽事啦，4班嘅1400米。嚟到3天嘅次關啊！呢組4班1000-4米，好啦，咁起步嘅時候咧出得快少少咧，全神貫注啊！袁幸堯啊出閘最快嘅，跟住出嚟將奧都快喎。咁啊，我當埋緊嚟黃衫啦，財富非凡啦，內檔嗰邊另一匹黃衫啊，文明福星嚟㗎，喺佢內側咧99為君喎，今日起步爽咗好多㗎。再後少少咧，仲有隻兆必勝嘅呢6匹就快啲。咁啊之後嗰陣嘅馬就好多嘅，中間就開心旺財啦，元好運起步都快咗㗎，比之前內檔紅衫啊紅衣財神啦，咁啊仲有咧出邊咧係咁騎住咧，仲有一匹有情有義咧，佢就攝唔到埋嚟，呢排13檔啊，暫時喺外碟嚟嘅。咁啊喺尾嗰4隻啦，同樣世界初出馬淺藍衫咧就尾4，尾3咧綠衫啊上咗啲咧，咁就係呢隻咧龍奧綾羅嚟嘅，本來都尾2㗎啦，拍住佢就皮具伯樂啊，單丁包緊尾嗰匹紅衫咧萬里彭約嚟嘅，一路轉緊彎嘅時候啦，咁啊全神貫注啊帶緊頭啦，將奧守住第2，貼欄守到第3文明福星喎，又喺外側騎緊嗰匹啊兆必勝啦，咁啊中間啊99為君嚟嘅，咁內檔啊紅衣財神啦，掟出外檔啊元好運打緊㗎咯，中間啊開心旺財啦，喺佢後邊啊有情有義啦，同埋財富非凡，走咗埋內檔留意啦，咁啊2匹都要揾位嘅，一匹啊龍奧綾羅，佢就呢條路啊幾順嘅，內檔嗰隻同樣世界就未有位嘅，咁啊之後嗰啲馬都輸得遠啲啦，皮具伯樂啊，同埋咧就嗰啲萬里彭約啊，最後200米嘅時候啦，前邊咧將奧就壓過咗全神貫注，但係呢個時候咧龍奧綾羅砰砰聲就衝上嚟啦，中間上埋嚟就文明福星啦，咁啊出邊咧仲有咧就呢隻有情有義上咗啲嘅啫，結果龍奧綾羅打開勝利之門啦，文明福星第2，將奧都仲捱到第3啊，99為君就第4。其實今日潘頓雖然贏2場都贏得好靚，呢兩場馬都真係個發揮得好靚。呢隻就你都預期佢擺唔到前面㗎啦，仲10檔佢索性攝埋欄，就尾2嘅早段。我諗佢亦都知道掟出去都係難追啊，所以佢真係轉正入直路，睇啱個位就穿上嚟。佢亦都即係慢慢跟翻前啲啊，變咗早段即係入直路前都唔算太落後。不過你話今日啲前領馬房呂健威叫贏到場，好彩嘅。如果唔係文明福星塞咗，我喺度塞咗咁耐啊，可能都係啲中下游馬房贏晒嘅。你睇下文明福星啊，而家喺內欄，其實呢個位係好位嚟嘅，因為佢需要遮擋，又需要有欄。佢今日2樣都有㗎啦，但係冇位出，真係爭咗樣。因為今日奧爾文又好醒嘅，起步啊賺喺前面，跟住就封住個位。咁奧爾文啊，其實都好進取嘅時，全日都嗱呢度封住咗，封得好緊添啊，仲咁梗係唔俾你出嚟啦。咁係啊，奧爾文係隻將奧啦，呢度少少挨埋去，等咗幾耐啊？你睇下文明福星再抽出嚟頂埋隻同樣世界出去，呢度先攝到個位，人哋都衝行咗咯。嗰隻龍奧綾羅本來係尾3㗎嘛，都已經過咗你頭，你先至發力。其實都幾有勢㗎，翻上嚟佢都甩開咗後邊。我諗佢有權贏啊！如果唔係塞咁耐。咁啊睇下第4名啦，幾隻馬一齊到㗎，咁啊影完相咧99為君係第4。分段時間啊，頭3段都比標準時間快過呢場啊，13秒21頭段，第2段20秒62，第3段23秒2，末段24秒67，總時間1分22秒7啊，快步速啲嘅賽事嚟嘅。咁有時啲3、4、5嗰啲啊，就睇下好唔好運，好似有情有義嗰啲咪唔好運咯。13檔開頭頂咗3、4碟咁翻到嚟嘅，佢都近㗎。即係佢抽好啲檔，咪有權。不過抽親都外檔。係啊，佢抽親都外檔。第一個彎已經蝕晒㗎啦，其實一路都埋唔到去，咁啊結果就佢就冇學龍奧綾羅咁攝咧，所以佢走嘅腳程係多過龍奧綾羅都好多啊。但係翻到嚟有勢㗎，隻馬都仲希望下一次就啲際遇好啲啦。有啊，都2次㗎啦。其實上次一樣際遇唔好啊，上次都好難追啊，咁都叫追到個第2咯嚇。咁啊今次就即係再蝕啲添，咁成排有啲啊慳咗啦。不過同樣世界都似乎一隻都幾好樣，又應該有啲能力嘅馬嚟啊。今日就小試牛刀啦，咁啊林美儀一出嚟俾人一泵出去，幾步都上嚟啊，攞個第5又都算係唔錯啊。咁睇下呢隻馬會唔會可以即係嚟緊啊，即係跟進下咧？因為周俊樂今日啲馬都幾好。係，其實佢就同龍奧綾羅同一時間大家發力嘅，不過佢就攞咗個內檔咧，嗰條路就唔順嘅。佢前面嗰隻都運啦，文明福星，所以佢都運埋一份嘅。但係龍奧綾羅亦都喺嗰個時候走咗去咯。如果大家係同時間攞到跑線嘅話咧，鹿死誰手可能都唔清楚嘅。咁啊，另一匹就係即係奧爾文嘅將奧咯，今次係大幅增程上嚟啊！上次就即係賽前試啲閘都好，不過上次跑就出閘啊論盡啲。咁啊，今次加程上嚟，難度都高㗎，呢場步速快啊嘛，擺喺前邊，佢都算幾銀嘅，翻到嚟嗰個第3。因為一跳跳400嘛，不過佢就唔係短途馬嚟嘅，但係就係一跳跳400就難度高啲。好，咁啊睇完第6場，接住睇第7場啦，4班嘅1600米。呢組啊3天尾關啦，另一項杯賽啊今日啦，聖佐治挑戰杯。
好啦，咁起步嘅時候咧出得快啲，外檔喎金鑽精靈啊，希威森嚟跑咧，哇出閘好快喎。咁啊跟住啦，內檔喳喳聲走出嚟，嘉應巨星啦，都靈冠星粉紅衫起步都快嘅，咁啊反而外側嗰隻君達德咧起步又慢咗少少啊，後少少啦。咁啊內檔嗰邊咧仲有咧就威武年代咧今日嚟跑1600都要孭住個頂磅啦，中間有隻好運年嘅外檔63大千紅心啦，今日莫雷拉幾次都喺呢啲位啦，呢隻又係嘅，暫時喺3碟啊賣唔到嚟嘅。喺佢後邊係紅磚戰士啦，咁內檔嗰度咧有隻線路福將啦，喺中游位置度啦，夾住中間有隻堅闖，咁啊爆出美麗咧，其實已經尾4甩開咗啲噶啦，喺邊嗰3匹咧仲甩得開啲，咁啊捷威都係立有噶啦，尾3啦，尾就明亮天下啊，咁啊暫時包緊尾嗰匹咧就巴閉仔嚟嘅，咁啊轉彎嘅時候啦，咁前面咧金鑽精靈咧採取快放戰略，我睇下佢點跑啦，暫時帶咗個馬位出嚟，都幾輕鬆下添啊，君達德啊守喺第2，貼欄第3就嘉應巨星啦，都靈冠星守第4呢個位都唔錯噶啦，喺佢外側啊大千紅心啊，個零馬位之後啦，內檔開始騎就威武年代啦，中間就好運年啊，出邊就紅磚戰士，喺佢後邊就堅闖啦，同埋線路福將，喺面嘅4隻仍然都係佢哋喎，咁啊呢隻捷威就上咗啲嘅啫，內檔啊爆出美麗啊，包咗落尾就巴閉仔明亮天下，嚟到直路嘅時候啦，前面隻金鑽精靈咧，哇突然間呢度咧又放遠啲喎，帶咗2個馬位出嚟嘅，君達德係均速馬，要過前面就比較難啲啊，內檔嘉應巨星都唔多啦，咁中間大千紅心喂打開晒㗎咯，唔衝喎，反而出邊嗰隻有啲進展好運年嚟嘅，最後100零米嘅時候，前面隻金鑽精靈咧越放越開心啊，呢度帶住2個幾馬位啲優勢睇嚟都使唔晒，可以帶到啦，邊隻爭到第2啊？好運年攞咗第2，君達德第3，第4名都靈冠星。維達都好少咁叻仔啊！成班再贏啊，抽外檔沙田轉跑法啊，係啊，叻喎今次，真係叻啊呢次。希威森亦都處理得好啦。以前希威森其實係放頭馬嘅，跑得好啲嘅。其實希威森都好耐冇幫維達贏馬，曾經都有個蜜月期啊。以為君達德就會放嘅10檔，因為你數嚟數去冇乜馬走啊。咁啊，結果佢反而賣唔到嚟。但係佢最近幾次起步都係爭啲嘅，今日起步都係慢咗啲，佢未必唔想放㗎，但係失咗先機。不過用翻金城江都啲，起碼隻馬都跟住可以攞翻個步穩上翻嚟啊，拍翻住嘅熱碟。嗰隻捷威而家就尾3嘅，潘頓早段嘅處理都冇問題嘅，好早就滴隻馬走啊！隻馬好似都係有啲懶性，早段都攤唔着㗎。咁佢真係咁樣嘅喎，即係越騎越有嗰啲馬嚟嘅喎，呢個捷威都。其實佢都追好多啊，翻到嚟都第5㗎咋。翻到嚟睇住贏唔到就知邊變天線咯。咁當然啦，都係贏唔到嘅，可能或者會第4或者近啲咁啦。嗱呢度佢係好早逼隻馬㗎啦，已經。咁但係隻馬真係好難啊，好難。好運年啊，其實都係真係開飯嘅葉楚航今日。上次馬不良與行翻嚟，前次咧強組嚟嗰組499，佢跑得好。啊！真係冷不提防，俾隻金鑽精靈走甩咗啊！希威森咪發揮得咁好，尤其是佢即係轉彎嗰段，佢走甩你啲啊嘛！嗰隻金鑽精靈，你而家追唔到咁多，今日條跑道又難追，落力嘅，不過翻嚟都追剩半個身位。分段時間啦，頭段24秒34，第二段23秒07，咁啊第三段嗱加快啲啊，23秒24，末段24秒44，總時間1分35秒09。Michael，你講好運年嗰度咁精神，有冇中啊？有中第2咁啊，唔中 win 咯。咪中 Q 啊講。哦 Q 啊有，咁都有嘅。我見有啲人中咗 Q 之後喺度喊啊啫。點解咧？哦，哇佢買成470倍，都收得都係呢個問題嘅啫。收70倍喎，咁啊得15% 啫喎，即係原本嘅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哋而家啲賣冷門成日都發生呢個情況，即係我已經見慣不怪㗎啦。好多時你買完，你又覺得佢唔着燈，你好似跑唔到咁。着咗燈你又唔係好開心咁咯，即係好誇張個比例上就完全唔對嘅，得15%喎，得原本即係預料嗰個回報，即係諗住今晚母親節擺一圍嘅，咁而家冇啦，佢大排檔擺一圍，唔知夠唔夠，仲要一半圍到就得，咁啊都係咁誇張啊！而家啲飛不過真係我哋啲賣冷門成日大概咁，但係即係開頭470倍係好冷嘅話嚟㗎嘛，即係。都做得好緊，好硬嗰啲嚟。其實金鑽精靈開頭都20幾倍噶嘛，而家跑完翻嚟得翻半啫嘛，得翻13倍啫嘛，即係獨贏又落咗飛，連贏位就落飛落到嗰個比例完全都蒸發晒所有水分都可以話。咁好運年都係落飛嘅，咁有時就係咁啊，2條水喉射落去，咁啊自然咧就好似好誇張啊，翻嚟嗰個幅度啊，笑得就好緊要。咁啊，都靈冠星都繼續跑得好嘅，今日啲場地可能對有啲馬係有啲影響嘅，好似翻嚟嗰線路福將啦，都係解釋都可能呢個場地唔係好啱。好啦，咁啊跟住睇第8場咯喎，第8場係3班嘅1000二米嚟嘅。好啦，咁嚟到高啲班嘅賽事啦，3班賽。
好咁起步嘅時候咧都齊嘅，出得啊嘛，快少少外檔啊手機標勁啦，都係熱門嚟㗎啦。中間紅衫啊富國兄弟，內檔另一匹紅衫八駿巨星啊，今日落翻嚟3班跑啦。咁啊中間咧其實仲有隻初出馬撳住人嘅起勢騎嘅，我當埋緊嚟辣得準啦，跟住就多威心得啊，超寫意咧起步本來都唔太慢嘅，咁嚟到呢度咧前面嗰隻富國兄弟跟唔到呢度佢要比避喎，中間有隻長勝隊長啊，再後啲嘅馬啦快活英雄啦，佢都尾4添㗎啦，尾3嗰匹就都係初出馬嘅，6、3啊勁進騰飛，咁啊尾2嗰匹就自力更生啊！包緊尾嗰匹咧轉咗馬房嘅幸運多彩啦，差唔多嚟到直路嘅時候啦，前面手機標勁咧為咗我當搶埋嚟，不惜走快啲啊！呢度咧雖然都2碟啊，但係都係帶到頭嘅。八駿巨星嘅一尾攝住佢喎，3碟嗰隻就撳住贏嚟嘅，4碟啊辣得準啦，中間啊富國兄弟啦，後一陣嘅長勝將軍開始上嚟啦，咁中間超死要轉線啦，暫時未轉到，內檔嘅大冷門就勁進騰飛都有啲進展㗎，出邊上緊嚟自力更生啊！最後200米嘅時候啦，前面單打獨鬥咯喎，手機標勁嘅鬥隻撳住贏，個勢啊似乎撳住贏好啲喎，呢度一路都壓住佢，出邊上埋嚟富國兄弟啦，大我當嘅長勝隊長自力更生啊！幾匹馬咧好接近之後咧，結果咧撳住贏初出贏啊！第2名富國兄弟，第3名嘅手機標勁啊，第4名哇呢隻夠冷啦，勁進騰飛啊！周俊樂呢場馬都騎得好醒嘅，當然啦，呢件羅富全彩衣啫，實際係翠兒威威嚟嘅。係，因為啲組合咧，嗰啲團體組合成日都唔同啊嘛。因為佢早段喺度逼住阿馬咧，等到潘頓，你潘頓好少咁，你望幾多轉，望幾多次你話力轉頭，佢就係埋唔到，望咗成10次都唔止啊！佢真係頂到你轉彎呢度㗎，就係頂呢度先撳住。即係呢度贏係贏咗呢度，因為變咗你用多咗啦。呢隻手機標勁，潘頓都好少要咁樣望十次以上啊。結果就早段係要硬去過咗你，就用多咗，翻到嚟又稍為冇咁多啦，又重磅。係啊，因為今日都算快啊，以今日嘅場地嚟。咁啊兩匹馬個磅差11磅啊！所以呢場馬周俊樂都真係跑得好好，贏在個早段嗰度。今日都其實周俊樂都發揮都算係幾理想啊！啊，佢跑4匹馬咋？咁啊近期就即係沉寂咗一輪啦，今日就好翻啦。國兄弟就準咯，佢算係呢個馬房好準嘅馬嚟㗎啦。但佢又唔易贏，因為喺3班佢跑1200，佢有個好檔。係啊，唔係好喘得起，但係有個好檔咧，成日都入嚟嘅。上次都係咁樣入嚟啫嘛。第4名張相一堆嘅勁進騰飛掂線先。分段時間，今日頭段23秒23，第2段22秒45，末段13秒6，總時間1分9秒28。啲練馬師團體馬都真係有時都幾好成績嘅嚇，無畏傑團體又贏，咁啊羅富全團體又贏，即係平均嚟講係好過一般嘅成績嘅。咁啊呢件彩衣都其實我諗住佢撳住贏都話就話撳住贏啫，嗰啲試閘就覺得佢初起啦，唔係話不過不失啊，係啊，即係唔係即係未好似未到贏得嗰個水平。我仲覺得佢均速少少嘅。不過就發揮得好靚咯，呢場馬真係。咁啊有隻馬係咪有事啊？辣得準。係啊，翻到嚟啊氣管有血啊，辣得準。係最後成為大本係佢啊！佢係好 fit 噶嘛，真係咁而家又係氣管有血，冇辦法啦呢啲。因為佢啲健康都真係唔係好穩定嘅，曾經季初跑完又唞過一停咗輪輪，係啦，而家復出都唔係跑好多次啦。咁今日又氣管多血啊，都係比較即係孱仔少少，唔知係咪即係初嘅時候鬥得比較勁得滯。咁啊，手機標勁都仲可以繼續跟進嘅馬匹啦。勁進騰飛啊，今日都話算係追得都幾近喎，翻到嚟都幾步騎唔到係啊，塞咗啊！我哋馬我話最佳冷門喺度搏好款嘅馬嚟嘅，佢當然喺我哋跑1400啦。咁但係你初出有新鮮感跑1200又楊明倫唔理你幾多倍啊嘛，成日跑諗住搏呢隻啦，40幾倍又冇唔見咗一半嗰啲嚟噶嘛，仲褪飛噶嘛，騎唔到，俾咗幾步，係完全都騎唔到。有權挑戰嘅其實佢。另外啲自力更生係逐次計啦，今次追近你又冇跟住下次點，因為佢都比預期近。近。係啊，但係嗰啲喘鳴好嚴重，你又唔知佢下次會跑。不過下次跑4班㗎啦，佢應該要。好啦，睇完8場休息。